想買英文版 Pokemon 卡，但係喺香港買個價錢又太貴喎，咁可以點做呢？咁唯有就係上網喺外國買翻嚟。我諗大家都知道喺網上有好多唔同嘅地方都可以買到 Pokemon 卡啦。咁如果你話要買英文版 Pokemon 卡，應該最多人用但係 eBay 或者 Amazon 嘅。咁前排我就想買呢個 Journey Together 嘅 ETB 啦。咁喺香港咧有好多地方都好貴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咁我就決定去 eBay 買。咁我就買咗2個啦。咁連埋呢個運費同集運費咧，除翻開就650蚊一個。但係上 eBay 啊、Amazon 或者其他嘅一啲二手市場去買呢啲嘅 Pokemon 卡咧，好大嘅問題就係究竟我會唔會俾人呃咧？就係呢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決定開咗呢個嚟驗貨，同埋睇下我哋會中到啲咩啦。咁要有嘅嘢都齊啦，呢張 promo 卡、一啲 energy 啦、卡套，最緊要就係呢啲卡包啊。哇！奇樹大電海燕，唔知中唔中到 SIR 呢？希望中到啦！哇！黐線咁嘅 N 嘅索羅亞克，哇！不得了！喂，我覺得我開得幾唔錯啊，都大家覺得點啊？同埋證實咗冇俾人呃，耶！不過大家上網買卡都要留意翻個風險，可能裏邊會包咗其他嘢俾你，重新包裝或者係假卡嚟嘅。咁大家喺買嘅時候就要睇多啲嗰個賣家嘅評價，睇下值唔值得向呢個買家買啦。